無綫藝人戴祖儀響社交平台上傳咗一條片，題為 Joey Can Dance。片入面嘅佢響電視城路上面扎扎跳，一邊跳舞一邊仲向鏡頭互動比心心，相當之可愛咁。但係佢一轉身呢，就差啲就撲親啦，睇到人哋一額汗啊！戴祖儀就自己留言話，差一啲就新增咗膝頭哥嘅印記啦。佢仲加設埋投票，自己應該要跳多啲定係跳少啲，同粉絲互動交流。其實早前佢就已經因為邊行邊講電話就意外跌咗落坑渠，搞到雙腳滿布傷痕。今次呢條片一出，即時又引嚟咗網民大讚佢舞步，同時就不忘提醒佢注意安全。但亦都有網民同佢開玩笑，問佢係咪有耳水唔平衡。而佢嘅好朋友袁偉豪就更加留言提醒佢，請你行翻上行人路，如果唔係要記分啊。而戴祖儀就搞笑咁樣回翻佢，我哋公司係唔會咁小氣嘅。而袁偉豪呢，就再覆佢，保安隊長係唔會俾你入閘噶。兩個人嘅交流非常之搞笑啊！